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斯文仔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咗我身後嘅呢一個奇光天寓呢一個屋苑啦。相信大家咧對呢個屋苑咧係非常之熟悉嘅。咁佢有住宅啦，我哋嘅108咧係屬於佢嘅一個住宅產品嚟嘅。咁呢度咧係佢嘅一個公寓，Loft 嘅公寓嚟嘅，層高咧係4.5米嘅。咁呢度嘅話咧係中山版嘅珠江新城啦，咁而家嘅話咧推出咗一批特價單位嘅，單價咧只需要8688，你就可以買到呢度嘅複式公寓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5分鐘咧可以到呢個天逸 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嘅，10分鐘咧可以到呢個利和廣場。咁呢度出門咧500米咧就可以到呢個奇光新城嘅地鐵站啦。呢度咧係中山版嘅珠江新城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喺度賣緊嘅產品咧就有47方到62方嘅3房嘅複式嚟嘅，咁我哋嘅層高咧係4.5米嘅，咁呢度嘅話咧，首期5萬蚊咧，你就可以上到車噶啦，首期僅需要5萬，你就可以置業我哋嘅呢個奇光天寓啦。如果大家咧想要要揾一啲總價低嘅產品咧，可以選擇我哋嘅呢個奇光天寓啦。咁我哋咧就帶大家一齊去實地考察一下，我哋一齊去片。咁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呢個我哋呢個2樓嘅示範單位呢一邊啦。咁先嚟帶大家參觀咧係我哋呢個62方嘅示範單位啦。我哋62方咧係做咗3房嘅。咁我哋呢度咧係 Loft 層高咧係4.5米嘅。咁入門咧有一個木製嘅防火門，智能4合1嘅智能門鎖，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咧係我哋1樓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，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呢邊咧係廚房嘅位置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商業嘅。咁咧，我哋係可以用嘅係呢個電磁爐啦。咁而家電磁爐嘅一個瓦數咧都係好高嘅。咁佢嘅一個火候咧亦都係夠嘅。咁呢啲咧華帝牌子嘅呢個都係佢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嚇。咁呢啲櫥櫃啦、封面啦，同埋呢個灶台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呢邊咧對出嚟咧係我哋飯廳嘅位置啦。跟住對過咧係客廳。咁我哋呢個62方咧係做咗一個中空嘅一個設計嘅，哇，非常之靚啊！咁呢度咧呢個採光面咧亦都係非常之採光啊，同埋通風效果咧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咧呢個都係有呢個飄台，交付嘅時咧我哋都係有呢個飄台嘅。咁呢度咧你都可以做一個房間啦，或者好似我哋示範單位一樣啦，咁咪做翻一個書房啊，或者一個茶室啊喺呢邊嘅。咁跟住我嘅鏡頭上去2樓睇下2樓嘅一個格局啦。我哋2樓咧係做咗2間房間嘅嚇。咁呢邊咧係其中嘅
一個房間啦嚇。呢度咧你可以一個次臥啦，或者做一個衣帽間啦。咁跟住我嘅鏡頭過嚟咧，呢邊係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嗱，呢邊咧係休息區位置。咁我哋2樓咧亦都係有洗手間嘅嚇。咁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係我哋長者住呢套房嘅話咧，咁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就唔想就唔使擒上擒落啦。咁呢一套嘅話咧，總價嘅話咧，亦都係呢個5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噶啦。面積咧係62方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私信私問啦。咁 OK 啦，頭先帶大家睇完一個62方嘅大面積嘅，咁而家咧帶大家睇一個4積嘅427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相當於咧係508尺嘅。咁呢度咧入門嘅話咧，亦都係我哋木製嘅防火門，智能4合一嘅智能門鎖，我哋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佢呢個427方咧，亦都係做咗一個3房嘅設計嘅。咁呢度咧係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呢一邊咧，我嘅左手呢一邊咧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嚟嘅。咁呢啲鏡櫃啊，亦都係佢一個交流標準。咁入翻嚟咧，呢度咧係客廳嘅位置，我哋咧係做咗一個全嘅一個中空設計嘅。哇！呢度嘅話咧，呢個427方咧，你睇起身嘅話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灶台廚房位置啦。咁我哋洗衣機啊，亦都係擺喺呢邊嘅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有飄台。咁呢邊咧係一面嘅一個採光面嘅。咁跟住對翻入嚟咧係我哋1樓嘅一個房間啦。嗱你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啦嚇。咁跟住我鏡頭上嚟睇一下佢嘅2樓嘅佈局啦。咁我哋2樓咧亦都係做咗2個房間嘅。咁呢一邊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啦嚇，擺一個衣櫃啦，或者係放嘢啊，或者一個棋牌室啦。咁呢一邊咧係有一個房間嘅嚇，亦都係有窗嘅。咁呢個427方嘅話咧，大概一個總價咧就係46萬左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私信私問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可以選擇一個毛坯交付啦，亦可以選擇裝修嘅。如果係揀毛坯嘅話咧，我哋427方咧，大概一個總價咧係36萬起。咁我哋而家咧仲可以做一個低首期5萬咧，你就可以上到車噶啦。如果中意呢度嘅話咧，私信私問啦。咁示範單位咧就帶大家參觀完啦。咁我哋呢度單價咧8688咧，你就可以置入我哋呢個奇光天宇啦。呢度好蘇租易打理，超高嘅一個性價比資產啦。咁你俾訂金5萬咧，足訂5萬咧就可以上車噶啦，入手呢個奇光新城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就 WhatsApp 私問啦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